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主要係想話俾大家聽咧，我嘅 Facebook 嗰度咧就有一個 Give Away 嘅活動嘅，咁送啲咩俾你哋咧？就係送呢一個俾你哋啦。唔知大家對佢陌唔陌生咧？其實喺我幾個月之前咧已經係分享過俾大家嘅，都推介過俾大家嘅。咁近距離俾大家睇下先，就係呢一個啦。佢嘅牌子咧，如果我冇讀錯嘅話咧，就應該叫做 Apple 啊。咁如果我讀錯嘅話咧，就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啦。我嘅英文都唔係咁好嘅啫，係啦。咁呢一個係咩嚟嘅咧？呢一個係水凝彈性冰晶膜。咁其實喺幾個月前嘅時候，我已經分享過俾大家聽啦。喺呢個 YouTube 度就話佢已經成為我嘅愛用品啦。咁點解咧？咁啊講一講佢嘅成分先啦。佢入邊主要嘅成分咧都係一啲玻尿酸嘅複合保濕因子啦，同埋一啲植物嘅成分，咁佢係純天然嘅，同埋咧佢係冇酒精成分嘅，所以好多人都即係各唔同嘅皮膚都用得嘅，包括你係敏感性嘅皮膚都用得嘅，即係好似我咁啦，我一個敏感性偏乾嘅皮膚咧就好薄嘅，咁好容易泛紅啊之類呢啲咁嘅問題嘅，咁我用咗佢都好多盒噶啦，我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講下佢嘅功效話可以做咩啦嚇？佢嘅功效咧就話可以保濕啦，同埋你可以去到一啲污糟嘢啦，例如一啲黑頭啦，咁仲有咧就係可以舒緩啦，即係舒緩你嘅皮膚啦，即係或者你嘅有暗瘡問題啊，呢啲問題嘅話咧，佢可以幫你舒緩啦、降紅啦，咁仲有啦，入邊亦都有一啲美白嘅成分嘅，咁可以令到你嘅膚色均勻啦、美白啦，咁仲有佢就話可以淡斑嘅，係啦。咁我用嘅我嘅效果，我幾個月前咧都同大家講過噶啦。我覺得佢嘅保濕效果咧係有嘅，係真係有嘅。如果你係一超乾嘅皮膚嘅話，如果你有甩皮嘅情況嘅話，你當然唔可以旨意話用一包咁就即刻冇咗甩皮嘅情況啦，係咪先？咁就冇咁快顯著嘅。咁如果你話真係好乾啦甩皮嘅話咧，連續敷2日啊或者3日嘅話咧，你一定係有呢個改善嘅。咁如果我係冇甩皮情況去用佢嘅話，根本上我敷1包之後咧，我第二日化妝咧係極貼嘅，咁所以我覺得佢嘅保濕效果咧係做得真係唔錯嘅，係啦。另外啦，佢就話佢去黑頭嗰方面啦，即係褪啲污糟嘢出嚟啦。我覺得佢褪黑頭咧係有嘅。咁如果你話有冇好有冇一啲超勁超誇嘅褪啲黑頭出嚟嘅話咧，佢係未至於有呢個效果嘅。咁你話用一個基本嘅褪啲污糟嘢出嚟嘅話，佢一定做到嘅。即係除非你嘅黑頭真係勁多，或者你嘅黑頭係超級封閉性嘅話咧，咁你就要用多幾次先得啦。如果你話黑頭你唔係好嚴重嘅，基本正常咁樣嘅話咧，佢敷1次嘅話咧，你都可以褪咗出嚟噶啦，係啦。咁我點解會咁推介佢俾你哋咧？咁係因為佢對於我嚟講咧，均勻膚色美白呢一方面係做得超好嘅。如果大家可以去睇翻我之前嗰條片啦，我有講過嘅。咁就係咧，我每次敷親佢嘅時候都有一個超級美白嘅效果。因為其實我好少會做到一啲美白嘅嘢噶，因為我覺得好多美白嘅嘢都係比較刺激少少，所以咧我好少用美白嘅。咁但係我用咗呢一個之後咧，我覺得佢帶俾我嘅美白啦係溫和咁樣令到我皮膚吞翻靚嘅顏色嘅。即係點講呢？我每次敷身佢嘅時候啦，即係例如我皮膚好暗啞，或者嚟 M 嗰段時期呢，油份都會嚟得多啲，因為嚟 M 嗰段時期 M 襟嘅時候啦，應該話 M 襟嘅時候啦，嗰段時期呢，即係嗰個油脂分泌咧會多啲噶嘛，跟住嚟咗油脂分泌多啲嘅時候，嚟 M 之後咧，嗰個面嘅膚色都會比較暗啞啲嘅。咁嗰段時期我去敷佢嘅話咧，係將我嘅膚色咧係吞到好一致啊，佢同埋吞到好即係你話未至於話真係話美白到好誇張。咁但係咧，佢每次俾到我嘅話咧，就嗰個膚色每次敷親都好，都有一個膚色均勻嘅效果，係均勻得好緊要啊！咁所以咧，我係超級中意佢呢一個效果嘅。咁保濕方面講咗啦，頭先真係講咗嘅都有嘅。咁同埋有一個我最中意嘅就因為佢吞到我嘅膚色超級均勻，咁所以呢個我極之推介俾你哋嘅。咁好啦，會送出幾多盒俾大家呢？咁就會送出4盒俾大家嘅，有4個幸運兒嘅。
咁我啦就會準時4月1號啦下午時間啦就會 po 上呢個 Facebook 噶啦，咁就做一個抽獎嘅活動嘅，咁大家就留意住我嘅 Facebook 啦，咁就總共有4個幸運兒嘅，祝大家好運啦！就講住到呢度先啦，咁祝大家好運啦！記得4月1號準時留意我嘅 Facebook 啦，咁到時就有一啲玩法嗰啲嘅，咁大家就留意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